而家11月中啦，我哋呢就準備寄啲聖誕禮物返澳門俾屋企人喎。咁呢 B B 就幫媽媽砌緊包裹箱。咁呢 B B 就想試下寄唔寄到自己返澳門呢？就同公公婆婆、大婆啊，同埋全部媽媽啲朋友一齊玩喎。係咪啊 B B？ 係啦。佢而家就不停想閂埋個箱啦。頭先度咗啲腳仔位㗎啦。佢又覺得 OK 舒服嘅，不過驚焗住隻腳呢，一出嚟隻腳啊臭得滯咯，因為呢個 B B 好多腳汗㗎喎，係咪啊？笑下先啦 ，B B， 咁你唔使買機票啦，係咪啊？你自己返去啦，去旅行啦，帶住本 passport，O 唔 OK 啊？咁使唔使媽媽擺嚿玩具落嚟啊？呢嚿怕唔怕大得滯啊？唔好呢嚿啊，好啦，而家咩都唔理啊，最緊要閂埋個箱，即刻寄自己返澳門啊，係咪啊？喂，笑下先啦 ，B B 布，唔得閒啊，好啦，拜拜。